就喂 ，hello 大家好，Hola喺度，歡迎翻到嚟 Billy Go Out 嘅 channel 啊！咁啊冇錯，今次繼續係我哋嘅邊學邊做嘅 DIY 系列。咁啊嗱，望翻我哋屋企先啦，係咪好靚咧？係咪好靚咧？我哋上年花咗好多心機搞啦。咁啊，自從阿奶 B 嚟咗之後咧，多咗好多佢嘅嘢進駐咗嘅。咁就介紹翻先，佢張新嘅 paint 係咪好靚呢個 pattern？ 嗱，講翻我哋 DIY 先啦。上年整咗依邊啦，其實我哋個廳咧，對於我嚟講都仲爭咗少少嘢嘅，就係嗱咁啊，另一邊依邊啦，見唔見到張綠色 sofa 依然係好靚仔，好靚啦。咁就嗱後邊依個 area 咧，埲牆嗰時有少少單調，諗緊計搞佢。不過今日未搞掂，可能嘆緊依邊依隻窗咧，就係我哋正門嗰邊嚟嘅，佢係向住正南嗰方向㗎。咁即係咧，長期咧都會有太陽曬入嚟。你知啦，喺英國嘅太陽係十分之緊要㗎。咁我哋咧經歷咗個冬天都覺得，哇！喺呢個位如果有太陽，好似佢咁曬住，真係冇得頂啊！不過佢曬到有少少熱啦，要走啦。咁咧呢度好好太陽啊，係好唔錯嘅。但係咧望唔望到隔離嗰邊咧，有個陰暗咗少少嘅角落，就係我哋正門入嚟嗰個位置啦。打開道門先，係咪覺得當堂咧光猛咗少少咧嗰個位？因為我哋咧出邊度大門咧都係玻璃嘅，咁我哋透少少光入嚟，令到呢個空間咧都光咗。嗱，而家係夏天咧唔係好覺，但係咧冬天嗰陣時咧，呢少少咁嘅陽光咧，都真係幾幫到手嘅。咁但係咧一閂咗呢道門就暗咗啦。咁啊去到冬天又唔會想成日開住啊嘛，因為咧啲冷氣咧係會滲入嚟嘅。咁咧所以我好想將呢道門咧變成一道咧會透光嘅玻璃門。咁啊嗱，計劃書咧已經準備好晒啦。咁個計劃大概就係咧，將呢度呢啲窿窿啦界穿佢啦，跟住咧冚塊玻璃落去啦，咁就變成一道玻璃門啦。咁但係好可惜，我哋呢道門並不是一道木門實木門嚟嘅，佢係一啲空心中間咧有啲填充料喺中間啦，外邊係一塊夾板嗰啲嘢嚟嘅，裏邊係冇乜結構嘅。咁咧，如果要整個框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要用好多料啦。首先要做個框啦，咁就再笠塊玻璃，跟住再黐落去，再掹翻實啦。咁啊，嗱，煩係煩嘅，但係最煩問題我計晒之後買料嘅錢100零磅到啦，買料嘅錢。咁但係買一道全新嘅門，有埋玻璃嘅，都係100零磅啫。咁梗係買到新嘅門冚落去啦。唔係好重嘅啫，都係嗰啲唔係實木啦，實木啊拎唔起㗎啦。未好睇到塊玻璃係點嘅嘢。嗱，咁新嗰道門喺度啦，基本上同舊嗰度好似嘅，啲料都係咁上下嗰啲嚟㗎。咁啊上高兩塊玻璃咁啦。咁我買嘅時候咧，個闊度咧應該係同舊嗰度係啱嘅。咁但係啦，咁我都真係度一度實度一次咧，睇下有冇出入啦。76.2。嗱，度落去咧，應該就啱好到啱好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拆咗舊嗰道門落嚟，跟住再拼佢落去。咁我哋咧望下我哋舊嗰度原本嗰道門先啦。咁佢啲手工就普通噶啦，你見到呢啲位都普普通通啦，唔係咁靚仔啦。咁大廊唔好搞佢啦。不過有個重要少少嘅問題就係佢咧門架得一個、兩個嘅啫，咁得兩個門架啦。呢道門咧經常都會開山，同埋有啲門架比較大，咁我哋會換咗開嘅。落翻3個門架落去啦，正常啲。同埋因為玻璃門咪重咗少少嘅。另一個問題咧就係佢個膠，佢個膠咧淨係咧藏咗入去咧到門身度啊，而咧門框嗰度咧係平㗎，係冇藏入去㗎。咁變咗咧個力應該就有啲有啲揦過，同埋個距離都有少少問題，唔係好啱位啦。簡單啲講，咁我哋可能要重新度一度位，呢條咁嘅 trim 咧可能都要起咗去，校翻啱個位置先。個門柄我哋都保留翻佢先。哇，裝得都真係幾鬼求其喎！你睇唔啱位咁嘅。
把手就本身冇乜嘢嘅，係裝嗰下手工就有少少求其啫，撻晒牙。搞掂。咁我哋咧攞新嗰道門落去拼一拼先。咁啊留意翻啦，門有咧分咧鎖嗰邊同埋咧鉸嗰邊嘅。咁就依邊係鉸，依邊就鎖嗰邊。有啲小工具幫下手。呢個唔係攞嚟量血壓㗎，係攞嚟剪高道門嘅兩個。咁仲有呢啲啦，木尖不過係膠嘅。咁道門啦，除咗下低啦，依度咧每邊都要留翻啲虛位俾佢嘅。咁就通常啦，靚仔少少就2mm 左右啦。咁如果你道門之後要再油油，咁就再要預留多1mm啦，因為油咗都有個厚度。咁我哋道門唔使油咧，咁就上高2mm。咁就呢啲箭啊，有晒厚度嘅。呢隻黑色2mm。咁我攝上高呢度先，跟住咧側跟咧，因為佢唔係咁 perfect fit 啦，我就預佢應該3mm 到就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啊，3mm，每邊3mm，左右兩邊咧就差唔多啦，3mm，呢邊都係3mm，咁但係咧上高呢度有少少唔係咁直線啊，咁就 check 咗道門咧有幾個問題啦，呢度上高。呢條咧有少少咧唔係咁水平啊，1度到啦，1度至半度咁樣，少少係一邊高啲，一邊矮少少啦，好微微嘅啫。不過咧你拉長咗咧，你就會有個空位喺虛位喺呢邊。咁另一個問題就係咧，咁啊呢個係個門嘅厚度啦，35mm啦，咁啊拼落嚟呢度爭好微微啫，接近35，咁就。呢度都係嘅35，但係一上到嚟咧，開始闊咗啦。跟住我哋再望埋嚟呢邊，爭好遠嘅。原本個鉸位啦，你見到係就咁平嘅啦，就咁上螺絲落去啦。咁啊，呢個都唔係大問題嘅，開翻嘅。咁啊，但係我哋拼個新鉸落去嘅時候，就發覺咧，其實咧已經頂到噶啦，頂到呢條框。咁如果我哋再整深咗佢咧，咁一定會頂到呢個框。咁而家就我試下咧，撬一撬開呢個，睇下咩情況。上年仲見到佢有條罅喺度咧，黐得咁實。啲膠水仲硬過啲木頭添，頂佢個肺，黐得好靚啊！上年係咁依咧上咗呢個框落去，咁我哋再 fit 一 fit 多次道門先。咁就翻兩門罅啦。咁我依邊攝咗4mm，呢邊攝咗3mm，咁係有少少虛位㗎啦，但係都唔想再搞個門框啦，好大工程搞門框就咁，但係個問題就，頂佢個肺，呢度真係咧一高一低，可以嘅方法就係咧鋸一鋸道門，等佢咧少少斜翻 fit 翻原本嗰個位置咯，咁啊微微鋸少少，最慘就係鋸呢啲少少。
新刀片果然 good 啊！搞掂，舒晒。咁啊，度個位上門鉸。我唔用翻去原本嗰個位啦，咁啊褪啲咁多，因為佢原本個位有螺絲喺度，我再跟佢咧，會可能轉得唔係咁好，食唔到力。嗱，上次呢兩碌木咧就係而家呢個時間用啦。咁樣就可以好穩固咁將道門擺喺度，上我哋個鉸。跟住爬嗰條坑，我哋用我哋 Welder 校翻啱個深度先，扭呢個，多翻實，跟住咧校埋有幾入，咁咯，差唔多啦，校好晒先好插電。因為道門同埋門框都要重新整個位㗎啦，咁我上咗個門鉸落到門度先，跟住咧拍落去，再 final 對一次啲高低咧啱唔啱先？咁但係咧上住一口螺絲先，咁就陣間再定位。咁啊，記唔記得呢個 Cell Centering Drill Bit？ 咁樣就可以。咁呢隻鉸好似冇分上下嘅，咁我咧就依邊啦，依個同埋依個，咁依邊咧就向門嗰度啦，因為有啲一定要分上下嘅，依隻好似係冇分上下。咁就上住一粒螺絲先，咁陣間咧對好晒位咧，先搞其他嗰幾個。上咗個門鉸落到門度，我哋再 final 對一對個位。好啦，見真章嘅時間啦，睇下啱唔啱位。呢個氣剪真係
裝門真係好重要。好，上呢個落去，我哋落咗下低嗰粒螺絲先。上咗呢個，跟住咧，哇，都 OK 唔 fit 到喎。鬆咗氣墊啊，睇咩狀況先。好，算係咁啦。本身個門框咧都唔係咁正噶啦，咁有少少虛位，唔係咁對，都算係咁啦。呢度變咗有少少闊，都 OK 嘅，3mm 都合格嘅。好，咁就非常好啦。咁啊，下一步裝埋個手抽。依個框重新釘過，依個咧都要移翻啱位，佢有少少歪。好，啱啱好，度下佢先。